阿彌陀佛。各位蓮友們，南無阿彌陀佛。大家念佛好。歡迎大家參與呢個咧超薦法會啊。呢次災難咧，喺個過程咧，有啲人出錢啦，有啲人去做義工啦。我喺度諗下，我可以為亡者做啲咩嘢咧咁。今日大家都好有心嚟到都係有心人，我哋都係盡一分綿力，係嘛？因為喺佛教裏邊咧，就係有超度好殊勝嘅，尤其是我哋邀請到有佛中之王嘅阿彌陀佛，就更加可以咧令到啲眾生念佛得生極樂嘅。因為佛咧有慈悲力、大願力，救度呢啲罹難嘅眾生，希望亡者咧安息成佛願力得生極樂，離苦得樂；受傷者咧就早日康復。呢一場奪命嘅大火咧，可以講震撼好多地方嘅全城係咪啊？喚醒咗好多人咧，其實對生命咧一種反思。人命喺呼吸之間，既然係咁突然，其實生命都係好脆弱嘅。一口氣唔嚟咧，就係隔世㗎啦。到底我哋生從何來，死從何去咧？其實我哋真係要了解人生嘅實相。要了解就要必須認識佛法，接受阿彌陀佛救度先可以解決嘅。佛陀咧有一日咧喺菩提樹下，就為啲佛弟子宣說生命無常之理。佛就問弟子啦：人生在幾間啊？佛弟子就答佢啦：喺數日之間咯。佛就話啦：你唔了解啦。佛陀又問啦：人命在幾間啊？有個比丘就答佢啦：喺食飯之間咯。但係你都未見到喎。佛陀繼續再問啦：人命係幾間啊？有個比丘就話啦：喺呼吸之間。佛陀當下就歡喜啦：你已經見到啦，你係一個真正了解佛法嘅人。喺呢個時間裏邊，其實地球其他嘅角落有人呢喺度同病苦呢個咧死神搏鬥，爭取生命嘅長啲。有啲人呢就喺度揮霍生命。我哋咧踏上自我生命嘅軌道上，慢慢咧必定係走向終點嘅。呢個係一個過程，喺個過程裏邊咧，我哋要珍惜生命，善用生命，把握生命。我哋能夠喺在生之時咧能夠做多啲善事，咁到死嘅時候咧，正所謂真係唔會咁驚噶心安理得嘅。咁所以佛陀亦都講，其實咧世間一切咧都係五家共有嘅喎。意思即係話咧，世間財富唔係你一人獨有噶，而係五家一齊享用。呢五家係咩咧？譬如啦，強調財富咧係無常同埋唔確定性噶，勸誡我哋咧唔好睇財富睇得咁重要，係嘛？我哋咧生活所需當然要生活，但係咧唔好話不擇手段啦。我哋喺呢個有限嘅時間內努力修行，累積福德啦。五家係指咩咧？就國家收稅啦，政府有啲抽稅都好緊要嘅喎。外國加拿大嗰啲都係㗎，抽你好多稅嘅。賊咧就係小偷啦，盜賊搶你嘅錢都有㗎噃。水火咧就係自然災害啦，譬如火災或者水患咧，係咪啊都會令我哋損失財富嘅。仲有譬如不肖子啦，即係敗家仔啦，咁樣咧揮霍晒你啲錢都有嘅。呢啲咧深層嘅含義咧就話財富無常。提醒我哋人間世間嘅財富唔係永恆㗎，隨時可能因為各種嘅原因都會失去嘅。所以我哋嘅心念嘅束縛，擁有財富係咪啊？人呢，有陣時咧太多又會患得患失，又驚人綁架啦，係咪啊？呢個咧反而成為一種精神上嘅束縛同埋痛苦嘅。而福德係重要性嘅，比較於財富，佛陀就講啦，真正可靠咧唔係外在嘅財富，而係我哋內在嘅福德同埋我哋善行啊！所以話世間咧一切咧都係諸行無常嘅。喺佛教當中咧最重要就係呢句啦。佢世間萬事萬物咧都處於生滅變化當中，冇永恆不變嘅。亦都指出一切事物咧，無論物理或者心理，都喺度不斷經歷出生、存在、變異到滅亡嘅過程。呢個當然包括我哋自己啦，係咪？呢個出自佛教嘅講三法印。即係諸行無常，諸法無我，涅槃寂靜。呢個係判斷佛教講咧，佢話佛教咧有一個標準嘅。所謂萬物皆變，世界上咧一切事物都唔係恆常嘅。
過去已經過去啦，現在亦都不停改變，將來變成點，大家亦都唔知嘅。所以生滅嘅法則，萬事萬物都係生滅法，呢一種係自然嘅生滅法。心理上嘅應用就行啦，主要咧就指心理嘅現象，譬如我哋嘅思想、我哋感受係咪啊？一剎那生滅嘅。有時我哋今日好中意呢樣嘢喎，第日已經唔中意咯，係咪啊？咁所以就話諸行無常係生滅法。生滅咧就話最終究竟咧，其實去到最後都係要寂靜為樂啊，唔係話嗰種即係追求啊好多嘢嗰種。係咧，當我哋世間完盡咗啊，無牽無掛嗰種咧，先至係最寂靜，亦都係最安樂嘅啊。咁所以有啲人咧，亦都覺得個人生真係唔公平啦。前世嘅事我已經忘記咗啦，點解我要承擔我前世嘅錯啫？我又唔知道，係咪啊？你哋有冇諗過啊？當你哋捱得好辛苦嘅時候，我自問我今世都冇殺人放火啊，點解要我受呢啲苦咧？或者病苦啦，或者婚姻啦，其他不如意嘅事係咪啊？咁咧好多時都會覺得，哎呀，真係唔公平啦咁。但係譬如我哋講一個法律嚟講啊，如果有一日有個殺人犯喎，喺校園喎，佢傷害咗好多人，好多人死喺佢個槍下，結果咧被捉到嘅時候，佢話我唔知啊，因為我吸咗毒亂性啊，唔記得自己做咗咩嘢啦，係咪啊？結果咧佢就可以當場無罪釋放嘛，可唔可以啊？反正忘記我咪當冇做過啦，係咪啊？咁樣咧，其實法官就唔會嚟啲咁多，係咪啊？一定判重罪嘅。咁呢個犯罪當然啦，判終身監禁。結果咧就話自己嘅記憶所做嘅前世係咪啊？有好多時都講唔記得就冇事咩？係咪啊？咁另外咧有啲人其實我哋做過2個個案喎，都係喺賭場做喎。咁嗰個男士嚟嘅，爭人300幾萬，即係佢計落咧今世都還唔掂噶啦。咁咪燒炭死咯，30幾歲㗎咋，燒炭死。咁樣咧，你諗下啦，佢爭人300幾萬，佢咁樣自殺死咗，使唔使還啊？使唔使還啊？要嘅嗱。所以點解我哋今生見到有啲人好悲苦，做來做去得個吉，係咪啊？哇，做來做去得個吉嘅，捱來捱去都冇嘢嘅。捱來捱去咧又死唔去喎，但係咧又要繼續捱落去喎，係咪啊？咁佢真係欠咗呢個人噶啦，未還夠都未走得㗎。有啲夫妻都係㗎，夫妻有緣有善緣，亦都有惡緣喎，係咪啊？有啲咧打到你死啊，嗰個太太啊，係咪啊？同佢正所謂咧貧賤夫妻嘅時候嫁咗俾佢咧，稍為環境好啲咧，就未必對你咁咯，咁點啊？打你咯，鬧你咯。或者啲生活唔如意啊，就發泄喺你身上，好多咁樣嘅喎。有時而家內地啊，好多啲丈夫咧，即係打妻子喎，咁離譜嘅喎。咁樣嗱，佢又去報警啦，係啊，報咗警係咪得唔得咧？係咪啊？叫佢不如離開一段時間啦，係咪啊？佢又唔得嘅喎，係嘛？嗰頭走翻外家，唔使2日又走翻去，又俾佢打嘅咯喎。咁咧，佢又揾社工啦，社工跟完，又翻去嘅喎。點解會咁啊？未還夠啊！還夠嘅話，就算你爭你啊，即係一條藤條啦，嗬！佢還夠咧，你唔使講，佢自然要會離開，佢亦都唔會再打你嘅喎。因為點解咧？因果裏邊咧，佢係點講咧？冇情講，亦都冇數講嘅。喺因果裏邊，我同你講數，哎呀，我以前打你10錘，你打翻我8錘啊，得唔得啊？唔得，明唔明啊？因果係唔可以討價還價嘅。係幾多就幾多嘅，係嘛？所以有啲人一生真係好悲苦，點解咧？捱兩捱去得個吉，而家都係㗎，有好多啲馬擔住哇幾10擔嘅嘢，行到嗰條路咧，即係隻腳都曲晒，都要佢繼續做。咁你以前講啊嘛，我最多咪同你做牛做馬咯，咁嗱，你自己講㗎。所以你今世你就做牛做馬，做到你死咗，死又死唔去喎，辛苦到你咧，你諗下嗰種滋味係咪啊？咁所以我哋知道咧。人咧，如果怨唔公平咧，通常都係不如意嘅。如果你生活順利啊，或者中咗6合彩啊，總之生活順利咧，你會唔會覺得唔公平啊？咁咪係咯。其實福同禍都係你自己收翻嚟嘅，點會唔公平咧？係咪先啊？你福咧就係自己本事咯，係咪啊？禍咧就係人哋累我咯，係咪咁啊？冇㗎，世間冇咁樣㗎，知
知唔知啊？一切咧諸法無常，就話咧所有嘢條件具足，係咪啊？即係啱啱，即係好似香港嗰單，啱啱啲人咧就係點講啊？或者嗰啲叫做咩啊？偷工減料啦嚇，或者係咪啊？偷工減料，啱啱呢個時候咧就係發生呢件事啦。即係呢啲唔好嘅緣啊，聚埋一齊，咁就發生呢件事咯，係咪啊？咁所以呢個咧就話嗰個咩都係業，都係業力嚟嘅。咁呢個共業當中咧，亦都有別業嘅喎。嗱，譬如第八洞佢冇燒過啊，係咪先？或者喺呢個過程裏邊有啲貓狗都救翻出嚟，點解佢哋得咧？因為咧在劫不在數啊嘛，在數就命難逃啦，係咪啊？所謂劫數難逃，喺個劫裏邊，如果你唔喺呢個數裏邊，即係你唔係嗰班人啊，所以在劫就不在數，在數就命難逃，係冇㗎嚇。所以咧，我哋走唔甩㗎。如果真係嘅話嚇，所以咧我哋知道啦，俗語都有講嘛，係咪啊？欲知前世因，即係乜嘢啊？欲知來世果咧，係啦。我哋想知道將來係點啊？而家做緊嘅事就係將來啦。因為我哋過去生咧，我哋每一個時段都有講三世係咪啊？即係我話譬如有今日、尋日、前日係咪？今日又到聽日，又到後日，係咪連續啊？你唔可能斬斷去嘅噃，因為一切我哋嘅命運，我哋嘅所有事情都係連續去嘅啊！所以先你講佛講咧，人走咗唔係一了百了咯，因為繼續去嘅，只不過佢死咗之後換咗另一個角色、另一個身份，又去受啦啊！如果你又行善嘅，你咪今生就有福啲咯；如果你做惡嘅，今生就悲慘啲咯，係咁啫嘛，係咪啊？所以一切都係自己自作自受嘅。咁所以過去同今生嘅資料成為咗一個帳簿喎。呢個帳簿咧儲存喺我哋八識田啊，係咪啊？我哋眼耳鼻舌身意末那識阿賴耶識，係咪啊？呢個阿賴耶識係最後嘅含藏識，就儲存晒我哋所有嘅資料啊！呢啲資料咧就冇得討價還價㗎嚇，儲存咗㗎啦，實一實㗎啦，儲存咗喺度㗎啦，係嘛？咁所以咧，我哋今生我哋每人嘅樣貌啊，我哋嘅指紋咧都唔會同㗎，因為你儲存嘅資料唔同。當然我哋世間冇一個人指紋係相同嘅，點解啊？大家所做嘅事唔一樣，當然嗰個資料就唔一樣咯，係嘛？咁所以啊，一旦時機成熟咧，無論你中意或者痛苦，你都要接受啦，係嘛？我哋而家知道，哎呀，原來我哋起心動念咧係影響咁嚴重㗎。咁我哋而家就開始啦，係咪啊？行善積德咯，改惡向善咯，盡量做翻好自己本分咯，係嘛？咁所以先至講嗱，善導大師亦都講，佢話咧，我哋啊好多時都講隨緣，係咪啊？但係我哋隨緣咧，未必係隨一個好嘅緣嘅喎。啊，人哋咁，我又咁啦，係咪啊？啊，呢部車好唔好㗎？啱唔啱我要去嘅方向啊？你唔能夠講隨緣嘅噃，係咪先啊？所以佢話啦，隨緣咧，即係多數係俾業緣所牽到，冇得走嘅啫。啊，所以個隨緣實質咧就話不變，無始劫以嚟咧，我哋都係隨緣。隨咩緣啊？隨咗輪迴嘅緣，係咪啊？咁啊業力嘅緣，至今咧我哋仲喺生死苦海，咁你就知道啦，嚇。所以善導大師講話，曠劫以來常沒常流轉啊，無有出離之緣，就知道我哋無始以嚟所隨嘅都係唔係有出離嘅緣咯，係咪啊？都係喺個苦海裏邊浮浮沉沉，係咪啊？咁咧佢話啦，點解咧正由不遇好強緣，致使輪迴難得度？就因為我哋生生世世遇唔到能夠幫助到我哋出離嘅緣，呢個係一個好強嘅緣。即係一般咧佛教嚟講咧，全部都係靠自力嘅，係咪？全部靠自己啊，點樣證到果位啊，勤修戒定慧啊，熄滅貪嗔痴。咁但係我哋而家啲末法凡夫根本都冇辦法啊滅到我哋嘅貪心，係嘛？你諗下香港而家嗰啲都係嘅，點解有呢次咧都係貪心？咁你貪埋埋係咪啊？譬如偷工減料，你俾人拉去坐監，你又用得到咩？同你孭咗幾多條人命啊？佢要唔要嚟還啊？係咪先啊？所以好多人咧唔識計嗰條數。你貪咗係，因為佢唔信有來世嘛。我貪咗今生享福係咪？哇，住別墅啊，乜都得咯，咁樣咯，係咪啊？但係你呢個後果係幾咁嚴重咧？係咪啊？因果不空㗎噃，係咪啊？
咁所以啊，佢話啦，正由不遇好強緣，至少輪迴難得到。可知道強緣係好重要啊！咁因為咧呢個世界咧，所有緣咧都係弱嘅緣，弱嘅緣即係話我哋做唔到嘅，係咪啊？譬如心經話色即是空，空即是色，我哋根本就空唔到喎，係咪啊？我哋唔咁執着都好啦，仲講話空，知道係假嘅，假嘅，咁你點會做得到咧？我見到所有嘢好真實喎，係咪啊？你點樣破到個相咧？我哋一般凡夫係做唔到，嗰啲係咩咧？聖人、上根利智嘅人、菩薩、羅漢呢啲做嘅，就唔係我哋呢啲末法呢啲咁樣啊業障深重嘅凡夫點樣破得到相咧？係咪啊？所以呢個咧唔係我哋做嘅，唯有阿彌陀佛都話啦，我哋要咩咧？要增上嘅強緣，就係咧隨順阿彌陀嘅大願啊！無論你咩人都好，都能夠一生成辦啊，往生成佛啦。呢個嘅無上大利，其他嘅緣咧，我哋唔好攀啦啊！因為呢個緣咧根無須根啊，跟咗千世萬世你都未出到嚟，你仲跟呢啲做咩咧？係咪啊？你跟嗰啲咧真係咧清淨嘅緣，阿彌陀佛係嘛，帶住我哋喺極樂世界，哎呀永遠離苦得樂啦！呢個先至最緊要呢個緣，其他世間嘅緣咧，我哋而家咧。隨住我哋嗰個條件係咪，同埋我哋嘅本分家庭嘅本分、工作嘅本分做好咗就算啦。其他嘅嘢我哋要多嚟做咩咧？係咪啊？唔係自己嘢更加唔好貪。即係好多時啲嘢，你以為貪咗人哋唔知係咪啊？你發生咗意外嘅時候你就知啦。咁你拉去坐監，你可以享到啲錢咩？係咪先啊？你個臭名遠播添啦，係咪啊？所以呢啲都係咯，係咪啊？所以佢哋諗住自己啊，因為而家好多人都係咁樣噶嘛，係咪啊？嗰個眼咧只係得兩個 S， 除咗嗰兩個 S 咧，就乜嘢見唔到啦。簡單講啦，埋沒咗良心，冇咗良心，冇咗良知，咪做啲惡事咯，係咪啊？咁所以咧，今日咧大家過嚟咧都好有心嗬。咁我哋咧開始讀呢個超薦儀軌，請大家隨我嘅音聲念佛10聲。南無阿彌陀佛，南無阿彌陀佛，南無阿彌陀佛。我讀一句，大家讀一句嚇。彌陀救度發言開，清淨海眾降臨來，講道眾生生極樂。諸佛歡喜唱本懷，一心奉請西方極樂世界大慈大悲阿彌陀佛，一心奉請西方極樂世界大悲觀世音菩薩，一心奉請西方極樂世界大力大勢至菩薩，一心奉請西方極樂世界清淨大海眾菩薩，唯願彌陀聖眾不為本世，憐憫有情，此日今時光臨法會，接引大埔宏福苑火災嘅亡靈妙音，脫離三界六道，不再生死輪迴，往生極樂淨土，徹證真如涅槃，一心招請香港大埔宏福苑火災身亡嘅所有眾生，金烏似箭，玉兔如梭，想骨肉已分離，倒陰容而何在？初熱明香，初身招請諸宗親等，唯願成佛願力，仗佛功德，此日今時慧然前來，蒙佛救度，往生極樂。
自發正道果